拿去當牛。為食嘛。淋晒啦，水淋晒啦個餅。係，繼續。邊個餵食貓啊？係奶餵食定係 BB 餵食啊？即係話媽咪最餵食。老豆最為食。佢好彩啊！阿隻手叫媽，個女啊，女你有兩個阿媽咁，即係阿手公成日幫佢湊。佢啊4個阿媽，陰公。仲搶藥添啊！佢飲水俾佢飲水。佢是表哥舅父㗎佢。表哥話佢舅父人哋都叫咁多人照顧佢一個，真係呢仲犀利過假煲肉。假煲肉得2個牙頭啫。呢個一個人搞唔掂，唔好話老嘢，後生都唔掂。哦，都不停啊，自己瞓隻覺。又唔容易瞓覺，有樣嘢。因為咁快，食到嗰啲。食咗之後仲要攞水飲啊！佢食咗嗰個嘢乾啊，口乾。牙痕啊！聽咬嘅，佢有啜有咬嘅。一路飲一路吐翻出嚟，老豆，同佢轉翻轉。你咪攞口水堅嘅。哎呦！老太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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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飲太快啦！嘿，叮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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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不過咧又唔知佢冷一係熱啊，有時冷有時冇。熱都會嘅，下次。咪就話咧。而家呢個溫度係最舒服㗎啦，20幾度啱好㗎啦。一反轉咗嚟戴。下巴嗰啲水啊，等我兜一兜佢先得啦。爺爺雞手鴨腳咯。咁耐啊！嗰時嗰度唔好話咁耐啊，往日嗰度冇係得意嗰時過嚟玩下嘅。俾啖水，你等飲多啲水啦。